到咗暖暖即心陪你聽故事嘅時間。今日想同大家講嘅故事叫做《幫我找媽媽》。呢本故事書係嚟自安東尼布朗，譯者羅吉希。好啦，我哋一齊嚟聽下呢個故事係講啲咩㗎啦。小艾、媽媽同埋其他大笨象生活埋一齊。每日佢哋行路、食嘢、飲水，去到夜晚呢就會瞓覺㗎啦。無論係行路、食嘢、飲水或者瞓覺，小艾呢，佢都好開心。不過最近佢想呢要做啲唔一樣嘅事。有一日，佢哋經過一座叢林，小艾就問媽媽：嗰啲係咩嚟㗎？媽媽就話啦：不過係座叢林啫，又唔係大象 BB 應該去嘅地方。不過小艾就諗啦，但呢個叢林望落好神奇喎，而且我都唔係小寶寶咧。當媽媽同其他嘅大象行緊路、食緊嘢、飲緊水、傾緊偈嘅時候，小艾佢咧靜雞雞行咗入去個叢林入邊，佢好細聲咁同自己講：嘿，佢哋呀，成日都傾偈㗎。計我話呢度先好玩㗎嘛。叢林同佢望過嘅景象完全唔一樣，有好豐富嘅顏色，好閃亮嘅光線，仲有神秘嘅黑影，令到小艾覺得好驚奇啊！原來呢個就係叢林，真係好得意啊！不過呢，都好似有少少嚇人啊！當小艾慢慢行到入叢林嘅深處嘅時候，佢越行越深，走下走下，佢停下腳步，喺度諗：或者我係咪都應該返去㗎啦？咦？但係頭先我係行邊條路入嚟㗎？望左望右望東望西都唔係，有冇人可以問？小艾只好磨磨蹭蹭咁穿過眼前嗰個矮嘅樹叢，終於呢，佢遇到一隻咬住竹嘅大猩猩，太好啦！佢望落好似知道呢度每條路喎。請問呢，猩猩，你可唔可以幫下我啊？我蕩失咗路啊！我唔知道點先可以揾到媽媽。大猩猩就話啦：唔可以啊！你冇見到我喺度忙緊咩？行開啦！佢就將支竹塞返落個嘴入邊，繼續好大聲咁嚼啊嚼。好啦，小艾行入去眼前空曠嘅草原，見到有隻獅子趴咗喺度，佢就問獅子啦：唔好意思啊，請問你可唔可以幫下我啊？我蕩失咗路啊！我揾唔到媽媽。獅子擘大咗一邊嘅眼，斜斜咁望住佢，等咗好耐好耐，佢先張開另一隻眼睛，同小艾講：唔得喎，我點解要幫你啊？等我清靜清靜下啦。一講完，獅子隻眼就合埋咗啦。小艾繼續向前行，見到隻河馬漂浮喺河面。請問你可唔可以幫下我啊？小艾話：我蕩失咗路啊，我揾唔到媽媽。河馬望都冇望過小艾就話：唔得喎，我唔想幫人啊。
講完呢句佢就又走咗啦。小艾開始擔心啦，佢覺得個喉嚨變得好緊，佢有啲想喊。咁啱有隻鱷魚，佢上緊岸。小艾問：請問你可唔可以幫下我啊？拜託你啊！我真係揾唔到媽媽啊，而且冇人肯理我啊！鱷魚姐瞄咗小艾一眼，輕輕搖頭就潛返入水入邊，再見唔到佢啦。小艾喊咗起嚟，冇人肯幫佢揾媽媽。喺呢個時候，佢聽到腳邊傳來踢踢踏踏嘅動靜。唔好喊啦，可唔可以幫你忙啊？嗰把細細嘅聲開始問佢啦。唔得啊，你幫唔到我啊！小艾話：我都揾唔到媽媽，唔知要行邊條路先至可以離開呢度。我再亦都見唔到我媽媽啦。小老鼠就話啦：但係我可以幫到你㗎，你將我舉起啊，等我指俾你睇邊條路啊。小艾呢，佢唔相信小老鼠可以幫忙，但係佢係一隻好有禮貌嘅小象，所以佢舉起咗小老鼠，讓小老鼠坐喺自己嘅頭上面。當失路嘅時候有人陪，總比自己一個孤孤單單嘅好。估唔到小老鼠真係知道行邊條路可以離開叢林啊！小艾，佢聽到媽媽把聲啦，媽媽！小艾好大聲咁喊，要衝咗去媽媽度。我嘅小可愛，見到你我好開心啊！我擔心死啦！小艾話：我都係啊，媽媽。能夠再係返埋一齊，媽媽同小艾都覺得非常非常嘅快樂，而小老鼠就靜雞雞咁快步跑返叢林入邊，亦覺得非常非常嘅快樂。就係咁，呢本書就講完啦。喺巨大嘅森林入邊，小艾佢終於都帶住揾返佢自己返屋企嘅路。可能喺動盪或者唔穩定嘅日子裏面，我都好希望可以透過愛同依賴揾返我哋心入邊安全返屋企嘅路。無論出面嘅世界有幾大幾陌生，我相信只要我哋心入邊同身邊嘅人、家人嘅連結仍然喺度，我哋就一定可以揾得返屋企嘅路。好啦，今日陪你講故事嘅時間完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。